我而家睇翻呢幅相，又諗翻起嗰啲嘢。呢幅相呢，就係2010年嘅，我學唱經嗰段時間。事隔今年2026都有16年咯。咁我諗翻起以前學唱經嗰段時間呢，喺課室影嘅，成班人嘅，同埋嗰個導師。我就覺得我喺嗰陣呢，嗰個期間呢，我都覺得唔係咁開心。學唱經都學得唔係咁開心。咁無他嘅，咁我可能生得矮細啲啦，係嘛？咁啊變咗有啲人唔係咁咩啦。咁無他嘅，咪學咯，冇所謂㗎，係咪先？你教咁啊，我喺度聽咯。咁啊又聽聽下，我又覺得，咦係喎，日唱聽到畢業。咁啊謝師宴嗰段時間呢，嗰晚呢，謝師宴嗰晚呢，就突然間呢，有啲人啊講起話想唱一首，咁我咪好啦，我咪唱一首咯。咁啊唱咗之後，嗰啲人啊覺得奇怪，咦點解佢咁快學上手嘅咁講？咁我心諗無他嘅，我80年代教狗嗰陣，我都有幫人拜下神啊、驅邪祭煞啊嗰啲嘢㗎嘛。可能我嗰段時間做得多，幫人幫得多，咁變咗呢，我對於呢啲經呢就好快上手，係嘛？好快上手啦，咁咪唱咯。冇所謂嘅，我畢咗業我都冇返去嘅已經，覺得心淡。我生得矮細啫，我唔代表我唔得㗎嘛，大佬啱唔啱啊？冇所謂嘅，咪唔返咯。咁我去喺第二度幫人搞咯，幫人搞啊。但我一路我又唱下經，我又讀下經啊。咁但係我喺度諗，咦係喎，做下唱經同讀經拜神拜神去唱經同讀經個效果都一樣嘅啫喎。咁唯有冇乜所謂啦。咁唯有讀經啊，我而家都讀經啊，讀經多咯。咁好啦，我都隨家唱翻首啦。咁啊依家七月份，我7月份錄嘅，2026年7月份錄嘅。咁啊有啲人呢就拜大士啦，拜大士王啦。咁啊應該呢啲人拜大士王呢，就係攞3支香，咁啊喺大士王面前拜3拜咁樣。咁啊好啦，就識唱嘅識讀嘅咁咪讀咯，識唱嘅咁咪識唱咯。好啦，即係等於品神咁解啫嘛。好啦，我而家唱下先。綿延大士觀音化身鐵圍山內減煩情普渡眾有雲顯大神通地獄化天宮超禮綿延王天莊大殿莊超禮綿延王天莊大殿莊超禮綿延王天莊大殿莊。